我哋咧而家嚟炆嗰啲角，啲角咧切好啦，煲熟之後撈起佢，跟住切開佢一片片，而家攞嚟炆豬手啊！我就唔用個鑊啦，直接用呢個煲。我放啲乾葱、薑片、冰糖。一般啲人呢都等到啲冰糖溶晒嘅，但係呢冰糖好硬啊，唔等佢溶啦，直接呢放啲豬手落去，撈兩下佢。嗰啲豬手呢已經係出咗水㗎咯，你煲熟煲滾水，跟住呢倒啲豬手落去，一出水佢，然之後呢洗返乾淨佢，就攞嚟用就 OK 㗎喇。跟住我又放啲生抽、老抽，都係1羹到。簡單炒兩下佢，咁樣啲顏色靚㗎咯。跟住呢，開罐啤酒落去，啤酒一罐，我用嘅係夏威夷啤酒，睇下有幾多先，都唔係咁多啫喎。再放多半碗水啊！OK， 跟住呢，我仲要放幾片香葉、八角，放埋預先準備好嘅陳皮。大火煲滾之後呢，就收中火啦，由佢慢慢炆佢個鐘頭到啦。我哋炆咗成個鐘頭咯，而家返嚟呢，就倒嗰啲大角落去咯。大家炆嗰時候呢，最好半個鐘嗰時你 check 下睇下夠唔夠水啊？唔夠水你就要加返少少滾水落去。或者你一開始嗰時放一杯啦，因為有時嗰啲火候啊，有啲人呢，嗰啲火候會猛啲嘅，嗰啲爐頭，有啲呢又會慢啲嘅，所以即係最好係 check 下，你不濾 check 下睇下佢有冇水喺度，如果冇你真係要加返啲水。紙燶咗就唔好啦，冇咁好食噶啦。而家再煮多幾分鐘，跟住呢，加返羹瑞士汁，煮多幾分鐘就得噶咯。因為呢啲大角啊都已經係熟咗噶啦，係咪？而家就係炆返佢咁解啫。好，我哋依家加返少少鹽落去，因為我哋冇放鹽啦，係咪？1/3羹鹽啦，但係呢都係按照個人口味嚟加鹽吓。
加鹽嗰啲嘢真係要按照你自己嗰個口味嚟加，因為有啲人鍾意鹹啲，有啲人又唔鍾意咁鹹咁樣，就唔能夠千篇一律嚟加咯，係咪？加返幾條新鮮嘅蔥，再兜兩下，咁就大功告成啦！一個大角炆豬手啊，得咗啦，應該係啤酒豬手炆大角啊！哇！呢嚿好多人都鍾意食呢嚿啦啩，肥腍腍又瘦，正。鍾意食肉嗰啲朋友就唔鍾意食啦，因為咁多骨係咪？鍾意食豬手豬腳嘅朋友睇見就流口水啦。我依家一邊講啊，我啲口水都出晒嚟咯。哇！嗰啲大角呢都溶啊！如果你真係想佢一嚿一嚿夾起身食嘅呢啲大角啊，你就冇煲咁耐啦。如果唔係，你真係燜兩下都會溶晒㗎啦。係啤酒豬手燜大角。哇，好香啊！我聞到，你哋聞到嗎？我口水流晒啦，等我試夠先。香噴噴，係啦，我就係睇啱呢嚿。哇，真公啊！嗰啲肥肉。嗰塊皮，試下先。正啊！我老公至鍾意食呢個骨湯入邊嗰啲嘢，就係呢嚿呢，我食咗啦。正。我再試多嚿大角。就係咁粉嘅啲大角，不過真係好貴嘅啲大角。大角索晒嗰啲豬手嗰啲味道出嚟，鍾意食嘅朋友不妨炆多幾隻食下。真係好多骨膠原㗎。OK 啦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鍾意嘅唔該 like，畀個讚或者加關注啦，拜拜。當然好食嘅嘢唔能夠食太多，係咪？食太多又唔係咁好，但係呢頭話你哋叫你哋唔好食太多，但係我又停唔到口咁衰，真係。我想食埋呢嚿下。